よろしくシャシャです。今日會去著名嘅河津站睇河津櫻。酒店嘅早餐都係放題，不過唔知攞咩好。酒店嘅送迎巴士最早係8:50去返熱海站，由熱海去河津嘅班次唔算密，大概要半個鐘一班，車程都要個半鐘㗎，所以專登早啲出發搭9:03嗰架車，希望去到冇咁逼人啦。成架車都係卡位同埋直排位望住海嘅方向，卡位嗰邊有講陣間可以望到乜嘢伊豆諸島，睇下見到烏多呢芝麻，原來真係望到㗎喎。沿途經過嘅伊豆好多站都可以睇到河津櫻，如果有時間真係想逐個站落去行下啊。10:04終於到達河津站啦，一出嚟就已經企咗喺個月台嗰度慢慢咁樣行，勁多人啊。其實9:03嗰架車喺熱海已經上爆晒人，未出河津站已經見到咁大棵櫻花啦。鍾意日本列車嘅千祈唔好錯過呢個位啊。咁純粹嘅三原色襯托住個鐵路真係好靚啊。河津村有4公里咁長，種咗850棵河津櫻，一路喺河邊散步，望住咁日本嘅景色。有人為咗影櫻花帶埋梯嚟添啊！呢2日東京超熱啊，有成18度左右。不過天氣就冇琴日去西平田公園咁好啦。有興趣可以睇返上條片。頭先喺站出嚟就先行咗去海邊嘅方向，跟住返轉頭揾原木啦。沿途都見到有好多河津櫻可以買返屋企。河津村有幾個好靚嘅打卡位，爬上山就可以俯瞰返延綿4公里嘅河津櫻啦。由車站附近嘅油菜花田行到去原木大概要15分鐘。一路行望住地下嘅指示就可以行入去原木嘅位置啦。好耶！行到嚟呢個位差唔多到原木嘅位置啦。呢棵就係河津櫻嘅原木啦。喺呢個位有2個 live camera 影住，企喺呢條柱望住對面馬路就可以影到你自己個樣啦。呢度見到啲櫻花都係一粒一粒咁樣跌落嚟，好想睇櫻吹雪啊！睇完原木就行返出嚟豐泉橋啦，排下隊喺呢個位置，張相嘅構圖就會好靚啦，可以影到 S 灣嘅河津村，同埋前景係好大束嘅櫻花樹。一路行都有好多日本特色嘅橋，方便大家可以喺河嘅兩邊行嚟行去啊。又行到返嚟油菜花田步道啦。鍾意影蜜蜂嘅呢度一定唔想走啊！仲見到日本電視台訪問途人添。第2朝新聞真係見到佢啊！喺河津村一出嚟，沿途都有好多嘢食賣。走啦，要回程啦，買唔買櫻花好呢？啲華沙比葉今朝啱啱採摘，好新鮮啊！
呢個華沙比雪糕真係食到佢啲華沙比一粒粒，不過太少啦。原來買成支華沙比仲抵喎。今次唔夠時間行去河津英隧道同埋爬上山，下次再嚟過啦。走嗰陣出返去熱海，仍然係咁多人。3日2夜咁快就完咗啦。走嗰陣界 Hikari 519號原來叉電位喺下邊嘅喎，明明嚟嗰陣時500號喺手柄位㗎。關東出返關西方向，如果想見到富士山，記得 book 座位嘅右手邊啊。架車一踏入大阪就開始落雨啦。今個櫻花季，大家又會去邊度睇河津櫻呢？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 plan 定出年嘅行程啦。